Welcome to Ramen Chen Channel. 開6點，我5點嚟到呢度，已經有大概10個人排隊，唔知會等幾耐咧？其實呢間鋪頭呢個位置咧，就喺高美線京皇高美線咧個路軌下低嘅啫，唔難揾嘅。而家派飛啦，咁我唔使排隊啦。6點鐘可以過嚟啦，仲有半個鐘頭，咁啊幾方便喎，唔使一路排喺度，攞個飛就可以走啦。咁啊而家過去便利店買啲嘢飲先。依間鋪頭開黃昏6點，但係啲職員早幾個鐘頭已經返嚟準備。屋台拉麵同實體鋪拉麵唔同嘅地方，就係要朝行晚拆，都幾麻煩嘅，好講體力嘅。唔好以為師傅唔使做，佢都一早返嚟，都幾多嘢做。今日嚟呢個高美站就係食呢個屋台拉麵。其實屋台拉麵咧，以前東京都有㗎。我記得我讀書嘅時候咧，中野咧，好似新宿車站都有，我唔記得咗。但係總之係都內有，但係而家全部冇晒啦，剩翻全日本差唔多淨係得福岡有呢個屋台拉麵。咁我哋其實覺得屋台喺街邊食咧係好有風味嘅。尤其是天凍嘅時候啦，但係呢度咧，佢喺個停車場裏面開一間屋台拉麵，喺 Instagram 咧真係俾人咧係咁轉傳得好犀利，轉發得好犀利，我見到都流口水啊！佢啲麵咧梳過嘅，好整齊。我點咗醬油叉燒拉麵，個賣相都非常之唔錯。佢呢啖醬油清湯，我估計佢落咗雞殼落去，佢清得嚟咧都好鮮味。叉燒總共有6塊，每間鋪頭都有佢自己 style。譬如呢間咁，佢揀薄切嚟供俾客人食。哇！呢粒韓國泡菜梅子真係好好味，酸酸味味又辣辣地，好嘢味。我喺第二啲鋪頭未見過，呢粒辣辣地嘅梅子好襯腰嗰邊。啱食完呢個屋台拉麵，我由5點鐘開始一路排隊攞整理券，到我食完之後，而家我拍完嘢7點鐘，2個鐘頭，仍然都好多人排隊啊，好犀利啊！一個提示咧就係咧，唔可以用 credit card，
淨係可以用現金或者日本嗰個叫 PayPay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如果嚟嘅時候咧，就小心啲啦。咁啊，帶備現金啦。同埋咧，佢咧嗰個屋台咧前邊咧得4個位嘅，大家都想坐喺前邊嘅。咁但係原來咧係要上 table check 嗰度咧，網上咧要 book 㗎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一般客人咧 walk in 嘅話咧，就會咧坐下低嗰啲 table 同人搭台嘅。咁當然都有呢個屋台氣氛啦。咁但係梗係想坐喺前邊啦。咁突然之間我就覺得有啲感覺咧，就似咧就係好似我哋 business class 啊或者 first class， 即係坐飛機咁樣咧，俾人咧 upgrade 啊。要坐喺佢前邊食嘅話咧，你一定係要有 upgrade， 你係要預先 book， 同埋咧你好似係貴少少嘅，係有個手續費要俾嘅。咁呢樣嘢，我當其時嘅感覺就係好似嗰個師傅就係一個明星咁樣咯，好似一個舞台，大家喺度睇住表演煮拉麵，排晒大隊。我見到好多人咧，即係我自己，除咗我自己拍嘢之外咧，其實好多人都喺度拍嘢嘅。有啲咧排第一個嗰個咧，我聽到佢講咧，佢3點鐘咧就嚟到啦。3點鐘，咁你話犀唔犀利？3點鐘仲早過我2個鐘頭喎。跟住咧係咁拍，係咁拍，係咁拍，係咁拍。咁但係佢就好 welcome 嘅，佢唔會話因為你拍嘢咧就好似其他有啲拉麵鋪咧就會打咩咁樣拒絕，佢就完全係 OK 嘅。佢完全係知道而家呢個世代咧係要玩 social media。咁另外我都見到唔少外國人嘅，有啲鬼啦，亦都有講國語嘅。咁我唔知佢係喺邊度噶啦，總之亞洲國家嗰啲人啦。咁啊形形色色嘅，同埋佢 menu 上邊咧都有寫英文。咁啊表示咧，其實咧已經咧係擴散到咧好多國家嘅人咧，旅遊人咧都會嚟呢度。咁我覺得咧就係行完高尾山咧，坐一站車過嚟咧，就嚟高尾呢個車站嗰度咧，行5分鐘咧，好多人呢個路程咧一定會咁樣做嘅。希望大家下次嚟高尾山之後咧，就嚟呢個高尾車站行5分鐘咧，去食呢個夜明屋台拉麵。我覺得一定有意外驚喜，但係我奉勸大家唔好夏天嚟食，一定係春天、秋天或者冬天。日本夏天咧，如果你喺街嗰度食咧咁嘅拉麵咧，我覺得你會鬧我。